螳臂當車咧係出自莊子嘅一句成語嚟。我係天下無敵嘅，冇人夠我威啊！我係天下無敵嘅。各位螞蟻早晨啊！你哋企喺度究竟做乜嘢啊？排隊等過馬路咯。而家係繁忙時間，要等好耐至過到啊！唔使怕，我幫你哋擋住啲車啦。你啊，你得唔得噶？咩話？你夠膽話我唔得吓？我係重版仔咩？喂，停車啊！喂，好停車咯！快啲停車啊！我天啊！哎呀！记得关注再走哦。